各位標迷，你哋好啊！又係我 Number 7 Watch 豬仔。咁啊，豬仔咧今日第三隻推介咧就係一隻 Orion Marco III啊。咁啊，而家係下晝嘅4點幾啦。咁啊，我相信啲大部分嘅標迷都應該翻緊工嘅。咁啊，嚟緊咧就等間拍定片俾你哋放工嘅時候可以解悶。咁呢一隻係 Orion 嘅 Marco III第三代嘅復古潛水錶。咁呢隻 Marco III咧就係咧一個東方嘅潛水錶入門級嘅王牌系列，咁啊入門級咧係指佢嘅價錢入門級啊，唔係佢質量入門級。好，咁我哋一齊嚟睇下先。咁啊一個酒紅色嘅錶盤啊，呢個顏色嘅配搭咗黑色嘅 bezel 圈，紅撞黑。嗱，紅黑咧都係一個 perfect match 嘅顏色啊，黑咧就撞金撞紅咧都係比較常用到㗎。咁而呢個用咗紅色嘅放射性紋 dial，一個酒紅色嘅錶盤啊，好特別。咁啊，星期日曆槍咧擺咗喺3點位置，做咗白盤黑字日曆槍。咁你見到佢咧就係做咗間斷啦嚇，即係 Marco 咧個 DNA 都係咁噶啦。佢通常咧中意星期日曆盤咧間斷咗嘅。咁同埋咧 Marco 咧個 bezel 圈啊，你見到咧搭1、搭3、搭5、搭7、搭9、搭11咧，都係嗰個狗牙坑咧就比較深一啲嘅嚇，個狗牙坑都比較深一啲嚇。咁啊正面咧就做咗黑色嘅鋁片圈啦，旁邊咧就做咗狗牙坑嘅打磨。咁都好順滑啦，個狗牙坑打磨。咁你見到佢咧同 Marco V 咧，尋日介紹 Marco V 好唔同啦。Marco V 咧就係1269咧就係數目字嚟噶嘛，而呢個咧全係條子嘅刻度，同 Marco IV 又好唔同啦。Marco IV 咧就係點點嘅，係一點點嘅。咁呢個就係條子刻度。咁啊條子刻度有夜光啦，時分針加埋秒針頭都有夜光。我哋一齊嚟睇下個夜光先。嗱，個夜光都幾光亮喎嚇。見唔見到啊？好清晰嘅夜光啊！好啦，咁啊嗱，標杆位置擺咗喺3點位置啦，咁配合200米嘅防水咧，就做咗一個螺旋式鎖標冠嘅。成隻錶咧配備咗咧呢個藍寶石嘅玻璃錶面啦嚇 ，Sapphire Crystal 啊，藍寶石嘅玻璃錶面，跟住咧有個單向式嘅逆時針方向嘅潛水錶圈，咁啊120 K 嘅，你見到好順滑嘅轉動嘅時候，好 smooth 嘅。咁你見到錶腳位置咧做咗拉絲不鏽鋼啦，延伸到側邊部分咧做咗光身嘅，好順滑嘅，都係好 smooth 嘅，係啦，你見到係好順滑嘅。咁錶腳位置咧呢度做咗拉絲嘅嚇，呢邊做咗拉絲嘅。咁錶帶方面啊，做咗一條實心嘅不鏽鋼錶帶啦，咁亦都係做咗拉絲花紋嘅，係啦，做咗拉絲花紋。咁實心板帶啦，你見到佢，跟住咧另外一頭咧就係另外一邊都係啦，做咗光身嘅。跟住個錶腳位置做咗拉絲，好啦，嗱，整體成隻錶咧好有質感嘅嚇，因為咧我估下超過150個 gram， 我唔記得咗佢幾多個 gram 啊，真係168個 gram 啊，168係啦，168個 gram， 好易投啊隻錶仲要係。咁好啦，嗱。錶扣位置咧，我哋睇一睇啦，摺式嘅保險錶扣啦，咁啊上面都係 double lock 啦嚇，咁啊打開咧係一個 double lock，撳掣咧就打開，做咗駁橋啊。裡面咧呢度下面咧就有個 Orange Star 嘅 logo， 做咗 laser 嘅。好啦，打開做咗光身嘅駁橋，咁睇埋個錶底啊，錶底咧就做咗個螺旋式嵌入嘅底蓋。咁呢個螺旋式嵌入嘅底蓋咧，我睇下先。嗱，呢度寫住咗 Made in Japan 喎嚇，日本製造嘅藍寶石嘅玻璃錶面。咁啊寫住咗呢個 stainless steel 啦，不鏽鋼啦 ，water resist 20個巴嘅防水 ，Epson 嘅自家機芯，係啦。咁嗱，成個錶咧係佢採用咗咧配備咗呢個 F6嘅92嘅機芯啊，F6 922嘅機芯。咁啊呢個 F6 922嘅機芯咧動力儲能咧就去到呢個40小時嘅，咁啊21600嘅振頻啦。咁啊時間標準誤差值咧就正25負15嘅嚇，正25負15。好，反翻過嚟俾大家睇下先啊。一隻酒紅色嘅錶盤啊！嗱，我相信咧唔多人有呢個酒紅色嘅潛水錶嘅，係啦。咁呢個酒紅色咁幾靚啊，又唔會太誇張呢個錶盤。我配搭咗黑色圈外圈，好靚仔啊！喺光嘅折射下呈現咗深嘅酒紅、淺嘅酒紅。好啦，咁啊嗱，呢隻手錶咧 Marco 咧呢個 size 咧好好嘅，我自己覺得好啱香港人嘅手嘅。咁咧同大家分享下個 size 先，攞翻把卡尺度一度。咁啊嗱，個錶嗰個
卡尺度一度咧，度出嚟咧41.7mm嘅直徑，嗱佢寫42啊嚇個 spec，個厚度咧就13mm嘅厚度，12.8嚇，咁啊跟住嗰個 lug to lug 咧就係46嘅。好啦，試下穿上手俾大家睇下咩感覺，好有質感啊！因為成隻錶去到168個 gram 嚇，咁同埋呢個相思嘜頭高 logo 都好靚仔，咁啊褪翻開少少先。咁啊，一個螺旋式鎖錶冠啦，向下轉動咧就放開咗錶冠嘅。咁剔起咗之後咧，有停秒功能啦，你見到佢。咁啊，試下向下轉動先，順時針方向校時間校到去6點零鐘附近呢啲位置咧，我哋撳翻入去。咁試下搖下佢有冇虛位嗱，我唔覺得有虛位啊，裝得好好嘅。好啦，半格向下轉動較入力，係一格一格跳嘅，好好手感啊。咁我向上轉動較星期。日月金木水火土啊嚇，日月火水木係啦，咁啊因為呢個係日本版啦嚇，咁所以咧就係有呢個日月金木水火土，咁啊你中意教日月金木水火土又得，或者你中意教英文就得，教英文跳英文，教呢個日本漢字就跳日本漢字嘅。咁教完晒之後咧，撳翻入去，係啦，撳翻入去，咁啊一個兩個半圈到啦嚇，未到3圈咧就鎖翻緊個錶冠。哇，好靚仔啊！一個酒紅色嘅錶盤，咁啊41mm 到嘅錶徑，咁啊同埋一個相思嘜頭 logo 喺正中間啦。好啦，藍寶石嘅玻璃錶面啦，200米防水啦，夜光嘅指針刻度啦嚇，再加埋個黑色嘅 bezel 外圈啦。咁啊豬仔推介幾多錢咧？日本版。酒紅色錶盤嚇，好少啊，出面好少見日本版嘅，係啦，同埋呢隻顏色都比較少啲。咁豬仔推介 Marco Free 係啦，1728係啦，1728酒紅色嘅錶盤。咁豬仔有3隻現貨嚇，有3隻現貨嘅。咁中意呢隻Marco 嘅錶迷咧，就可以 WhatsApp 俾豬仔又得，打俾豬仔都得，係啦，話俾我聽。你中意 Marco Free 酒紅色嘅，想喺佐敦店攞定荔枝角店攞，咁啊酒紅色嘅錶盤啦，同埋 Marco Free 咧就係一個調紙刻度。嗱，我自己中意調紙刻度多過點點嘅嚇，點點咧就係我中意個煙燻面，但係咧如果俾我揀咧，我最中意調紙刻度多啲嚇，即係錶佢收長啲啊，冇咁鈍啊，個感覺就我自己個睇法啦，呢個係咁好啦。咁啊中意呢隻錶嘅錶迷就可以 WhatsApp 俾豬仔又得，打俾豬仔又得，喺封面會有豬仔 WhatsApp 電話啦，好冇？咁啊中意條片嘅錶迷記得俾個 like 讚豬仔，豬仔每日都好努力咁介紹唔同類型嘅筍錶俾你哋。如果未訂我 channel 嘅話，記得撳埋鐘仔訂閱，好冇？1728一個超值嘅價錢，出面大概要2000，如果日本製造啊2200-2300 around 啦，係啊，或者甚至乎更貴。咁啊一個超筍價，3隻現貨，咁啊中意嘅就盡快揾我啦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Marco Free。